好，翻返嚟醫生會客室，我哋繼續講呢個都市疾病都市嘅皮膚病銀屑病或者牛皮癬。咁啊，我哋有老友啦，皮膚科專科醫生盧景芬醫生。咁啊，上一集咧，咁我係，哋講咗就係一啲嘅即係發炎喺中醫同埋西醫嗯似乎都認定咗係一個嗯發炎喺度嘅。咁嗱，如嗯，果銀屑病佢病人本身嚟講咧，佢有啲乜嘢咁得人驚或者咁困擾咧？好似上集我哋咁講啦，咁其實佢主要係一個 T17淋巴細胞，佢自己誘導咗一個發炎嘅炎症啦。身體任何嘅炎症咧，就會有幾樣嘢啦，嗯紅腫、痛熱啦。咁嗯所以咧，銀屑病嘅患者咧，個皮膚咧就無緣無故咧係會紅腫咗一笪啦，有一陣好厚嘅死皮啦，有啲病人可能會好痕，甚至乎好痛咯。嗯咁當然亦都有少部分啦，喺10到20%嘅病人咧，呢啲咁嘅免疫系統嘅發炎咧，除咗皮膚之外咧，亦都會同時影響啲關節咯。譬如可嗯能手指嘅關節啊、背脊骨嘅關節啊，嗯。或者腳嘅關節啊，都有機會可能會受到呢個 T17免疫系統細胞亂咗發炎嘅影響咯。所以嗱，其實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全新嘅一個瀰漫性嘅一個疾病啦。咁佢其實除咗個皮膚唔好睇之外咧，對嗰個嘅免疫系統同埋對嗰個關節嗰個攻擊咧，極都好大嘅。咁嗱，嗯其實咧，我哋講緊銀屑病咧，我哋作為皮膚科醫生咧，我哋都總係有種好痛心疾首嘅一個感覺嘅。因為點解咧？嗯就係都市上面太多嗰個誤區啊！亦都係因為嗯呢個病咧，喺過去嚟講咧，真係冇乜一個有效嘅治療咧。咁即嗯。係搞到咧，就即係唔可以得到一個適當嘅醫治啦。咁亦都係喺嗰個病人嘅身心，亦都係受咗好多嘅。阿 Stephen，你自己有冇見過類似嘅情況啊？都係啊，其實呢個亦都係歸咎於其實我哋以前做得唔好咯。嗯因為其實老實講，牛皮癬銀屑病嘅治療咧，如果20年前啦，最初，譬如我哋廿幾年前喺政府皮膚科受訓嗰陣時候，其實未有生物製劑噶嘛。嗯第一個 FDA approved 可以用生物製劑牛皮癬第一隻藥係講緊2003年啫嘛，即係嗯講緊廿幾年前，其實我哋冇藥醫銀屑嗯病牛皮癬嘅。咁我哋係用緊啲咩咧？可能用啲類固醇藥膏啦，嗯用緊啲焦油藥膏啦，嗯或者用其他科用緊嘅免疫系統藥物。通常我哋就多數用啲風濕科用嘅免疫系統藥物啦，包括可能甲胺蝶靈啊、環孢素 A 啊、維生素 A 啊。其實因為呢啲嘅藥物都唔係集中針對我哋核心銀屑病個 T17免疫系統啊嘛，嗯所以啲病人覺得嚟到睇我哋西醫咪好似冇用咁樣咯。喺我哋皮膚科，你淨係識得開類固醇嘅，你開啲嗯藥又多副作用，又唔針對，停咗藥又復發，咁所以嗯咪變咗好多病人咪覺得，不如我試下其他方法啦。既然睇西醫都冇用噶啦，咁我咪嗯試下其他方法咯。所以嗯亦都係我哋要承認係我哋以前真係做得唔好，所以先導致到咁多病人咁困擾、咁多誤解、咁多誤區。當嗯然由2003年其實一個我哋顛覆晒我哋嗰個銀屑病嘅治療啦。由2003年第一代生物製劑，去到而家最新嗰啲係，譬如近呢5年嗰啲生物製劑，係淨係針對標靶住呢一個白介素23或者白介素17嘅生物製劑咧，其實已經係好針對精準咧，瞄準咗嗰個銀屑病個發病嘅核心。所以其實基本上而家我哋發覺，咁我諗阿侯醫生亦都好有經驗啦，呢樣嘢。其實我哋大部分超過8、9成嘅病人，其實可以達到一個9成以上嘅好轉嘅。即係嗯以前又冇可能，我哋唔會。如果廿幾年前我哋醫牛皮癬、銀屑病，你唔會話諗到，我要幫個病人醫到9成100%，冇可能噶嘛。咁你記得以前嗰啲教科書咧都話咧，其實我哋盡量係舒緩個病人嘅啫嘛。冇錯。但係而家唔同喎，近呢5至10年咧，我哋嘅目標唔係舒緩個病喎，係嗯徹底地控制個病。嗯而近呢2、3年直情有研究咧，我哋希望可以逆轉個病，將成個病情咧變翻做一個正常嘅皮膚，而等佢唔好復發咯。即係呢個就係而家呢2、3年咧喺研究牛皮癬銀屑病治療咧，就係除咗控制個病之外咧，我哋希望直情可唔可以達到個根治嘅效果咯。咁呢個當然係，亦都係而家做緊好多唔同臨床研究，希望真係真正可以點樣，除咗醫好呢個病咧，就斷佢嘅根咯。呢個先係最重要咯，醫牛皮癬病人。所以喺嗰個治療方面咧，我諗係有好多個曙光嗰度出現啦。嗯咁如果我哋嗯。翻返去一個典型嘅一個牛皮癬嘅病人，會係咩年紀咧？
或者係佢係嗯。咩歲數咧？同埋個皮膚係。會點樣嘅咧？咁啊，咁多年嚟，譬如喺外國嘅文獻，或者喺我哋香港，譬如我自己本身以前喺政府做嘅研究都睇翻啦。其實我哋有兩個高峰期嘅。嗯第一個高峰期就係20到30歲度咯。咁嗯嗰啲多數係帶有某一種類特別嘅遺傳基因致病嘅銀屑病基因嘅，嗰啲嗯叫早病發 （early onset） 嘅牛皮癬啦。咁就係嗯通常20到30歲咯。另外第二個，如果佢本身冇帶一啲嗰個好重要嗰個遺傳基因嘅話咧，好多我哋叫遲發性 late onset，就係 around 可能係50歲到60歲病發咯。咁所以我哋會見到有兩大類唔同病人，一類就好早病發嘅後嗯生仔後生女，另嗯外一類咧就係比較遲少病發，可能係中年啊長者個病發咯。咁當然嗯去到近期，亦都再複雜啲嘅就係一啲叫 very late onset 咧，就係啲真係公公婆婆啦，去到嗯70、80歲病發嘅。咁嗰啲有另外一啲，因為可能佢本身一啲嘅免疫系統病啊，或者一啲嘅三高嘅疾病啊，嗯藥物嘅影響啊，就會可能令到嗰一批公公婆婆可能70、80歲病發咯。所以其實我睇到就係成個年齡層裏邊咧，即係不同嘅時間都可能會出現一啲嘅新症。冇錯，啱啦。但不過咧，亦都如果明白成個嗰個病理嘅話咧，其實唔同年齡層咧，佢嗰個致病嘅因素可能有少少唔同咯。早病發嗰啲咧，可能多啲同基因有關咯。去嗯到後期病發，當然牛皮癬係一個好複雜嘅病嚟嘅，係一個遺傳基因同埋一個外在環境互相影響結合嘅免疫系統毛病啦。但不嗯過呢個互相結合咧，就係我哋發覺咧，喺早病發嗰啲咧，個遺傳基因嘅因素會強啲咯。而遲病發嗰啲咧，可能個遺傳基因嘅因素都有，但不過個外在環境嘅因素佔嘅比重可能會大少少咯。嗯，有冇啲咩特別嘅，即係日常生活上邊嘅嘢咧，會誘發咗呢個牛皮癬咧？係啦，咁我哋都係老生常談啦啲，咁嗯亦都係好多大型嘅臨床研究睇翻咧。其實我諗有幾個好重要因素啦。第一就係情緒壓力緊張咯，嗯即係我諗銀屑病嘅病人都知道，譬如佢嗰排特別緊張，瞓得唔好啦，個銀屑病係容易啲復發嘅。咁嗯另外咧，亦都係近呢幾年咧，發覺咧，同一啲嘅代謝綜合症嘅毛病啦，包括譬如你三高啦、血壓高、糖尿病、血脂或者心臟病咧，呢啲病人咧嗰個有銀屑病嘅機率，其實有任何免疫系統病佢都會高啲噶啦。打埋銀屑病都發覺有個加重或者相互嘅關係嘅。咁所以咧，如果要控制好呢啲咧，即係話你要控制好三高咯，即係你要嗯控制好你嘅飲食，就唔好食咁多啲加工食物啦。唔好食咁多高糖分嘅食物啦，就多啲食啲生果蔬菜啊，控制好你嗰個血糖、血脂同埋個血壓嘅情況咧，咁一嗯定會對個銀屑病會有幫助嘅。所以其實亦我哋講過銀屑病都係要翻去一個咧，即係我哋醫生可能講到係口臭，講到好多次㗎啦，真係健康生活啊，好簡單健康生活咧，可能咧可以對嗰個病情咧有所舒緩嘅。嗱，喺係下一節，我哋再請阿盧建芬醫生繼續嘅同我哋解構呢個銀屑病、牛皮癬。